你身體健康。真係越嚟越靚，食極都唔肥。多謝。呢個就係 Fruity Goodie 嘅生果禮盒，我哋打開嚟睇下先。連個盒啊都有啲講究啊，有名華麗過人㗎。有好食啊！真㗎，我呢度就有2個嘅日式禮盒。好搞笑啊！佢入邊塊餅乾都係河童嘅。哇，好搞笑喎！有餡㗎，朱古力餡喎。好開心啊！我哋有禮物啊！首先咧，呢個應該好多人都中意嘅，真㗎。係熱浪啊！但係佢真係，哇，好逼真啊佢，真係好似可以開得咁喎。呢個冇得輸啊！香港限定㗎。呢個咧就係熱浪味嘅，但係變咗薯條版喎。哇，真係熱浪味㗎。啊！我最中意就係食熱浪味㗎。真係好味喎！但係咧，佢會比薯片嘅口感再硬啲、脆啲。變咗薯條啊！唔知你又中意薯條定還是係薯片咧？